上街朋友仔喺度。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超靈異，我係小鬼。今次我哋就去一個曾經發生過5級大火嘅嘉利大廈進行靈探。如今已經重建咗噶啦，成為一個商場。我哋就去睇下，如果一個大廈重建咗，嗰度啲冤魂會唔會仲留喺度呢？係啦，咁講一講呢單新聞先啦，因為呢單新聞都好多年前噶啦。係啦，可能好多後生一輩咧都唔知道呢單嘢嘅。咁啊，呢件事咧發生喺1996年嘅嘉利大廈大火，當時咧係造成41人死亡啊，大部分死者咧都係14、15樓被活活燒死嘅。咁電視台拍攝啦，係見到有人咧喺窗邊求救啊，消防員啊正係想辦法救援啊，轉眼間嗰個人咧已經被大火吞噬啦，變成焦炭。亦都有人從高嘅樓層啦跳下求生啊！消防員抬出一個個奄奄一息嘅傷者，好多傷者咧因為吸入過多濃煙咧而救唔翻嘅。係啦，咁事後咧鑑證人員抵達火場啦，喺14、15樓發現最多遺體啊，有啲咧已經疊成一堆焦炭啦，有啲咧只剩下骨灰同埋雜物咧混成灰燼啊！最令人心寒嘅一幕咧係佢哋揾到嗰一具啊喺窗邊被電視台影到求救嘅罹難者啊，已經成為一堆伏喺窗邊嘅焦炭啊！咁當時咧，亦都係有一位消防員係殉職咗嘅。咁發生咗呢宗大火之後咧，咁嘉利大廈啦，亦都開始流傳一啲靈異事件啦。咁相傳啦，多人枉死嘅地方咧，怨氣係好重噶。枉死嘅人咧，因為陽壽未盡啊，未到期去陰間報到，就會變成鬼魂啦，喺死前嘅地方啦，做臨死前做緊嘅嘢，所以嗰度啲冤魂咧都照舊喺度嗰度返緊工，同埋打電話求救嘅。係啦，咁第一個靈異故事啦。咁事後咧，嘉利大廈附近嘅警署報案中心啊，不時都會收到嘉利大廈嘅火警報告嘅。咁追查發現啦，原來係虛報嚟嘅，而報案電話咧就係喺嘉利大廈已經被取消登記嘅電話號碼。咁第二單靈異事件咧就係晚上啊，有街坊途經大廈嘅時候，見到有20-30個人影喺窗邊徘徊啊，但係嗰度已經係燒焦咗，未重建嘅。更加有人喺大廈嘅外牆啊，見到外牆咧漂浮住痛苦嘅人臉面孔喎。咁第三單咧，亦都係一個電話嘅靈異事件啊。咁啊，當時咧，咁好多警署咧都接到嘉利大廈嘅有人呼救啦。咁警員啊，同埋看更咧到場啦，沿住樓梯行到上頂層，因為當時已經係冇 lift 啦嘛，係變咗一個空置嘅大廈嚟噶啦，所以冇 lift。突然之間啦，看更咧行下咧都開始唔對路喎，突然大叫有鬼啊！佢哋手上嘅電筒啊，突然間失靈啊，熄滅咗，隱約見到咧前面有個青面嘅女鬼喺暗角咧，係向住佢哋微笑噶。到佢哋嘅電筒咧回復翻正常嘅時候咧，就唔見咗隻女鬼啦。其實有更加多嘅靈異傳說啦，喺大火之後啊，咁如今咧嘉利大廈已經改建咗成為佐敦匯商場啦。咁其實佢而家樓高咧只有11樓嘅啫。咁我哋就唔可以到當時嘉利大廈嘅14、15樓。喺網上面搜尋佐敦匯啦，咁都好多網民討論呢個商場猛鬼，所以我哋今次就嚟呢個商場去靈探，睇下就算大廈重建咗之後，會唔會冤魂都仲喺現場呢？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出發 ，Go！ 好，我哋已經到達咗佐敦匯啦，對面嘅商場就係佐敦匯，樓高11層，我哋入去睇下。好，入去睇下先。呢度就係地下樓層。冇得上啊，應該要搭電梯啊。上1樓扶手梯，維修中。我哋搭 lift 咯。咁呢度樓高就11層嘅，
係咯。呢度係可以射到陽光入嚟嘅，咁就可以令到個陰氣咧冇咁重啊。聽講，我呢個 lift 都幾快㗎，係有啲離心力㗎喎，超快嘅速度就上咗11樓，最高係11樓啊！呢度11樓係冇任何嘅商戶喎。係一間商戶都冇喎。廁所，聽講個後樓梯咧都係比較慢嘅。咦？我哋可唔可以去到後樓梯咧？係得喎。咦？仲有得上嘅喎，原來。唔知呢層係咩嚟嘅咧？哦，佢有啲 CCTV， 應該係保安室。咁呢個後樓梯咧就係我哋最後感應嘅地方，我哋先出返去睇下啲商場。應該都幾多吉鋪嘅喎呢度。哦，佢冇扶手電梯嘅，佢全部都係行樓梯嘅喎。下一層就係基督教，有個基督教喺度，跟住呢度係幼稚園啊！我印象中咧，我就從來未嚟過呢個商場行過嘅，我都唔知有啲咩行，慢慢探索下。有塊全身鏡，哇！你睇下幾高。而家我哋嘅位置應該係7樓、8樓，好似都冇咩特別。我哋上返最頂樓嚟做個感應咯。照個火車人先。而家11樓位置，男廁，唔知有冇人。暫時影唔到啲咩。狗狗頭同埋火柴人都冇。好，咁我哋用靈魂盒子嚟問一問，睇下有冇朋友仔可以同我哋對話。Hello。問，請問嘉利大廈嘅遇難者係咪現場啊？
嘉利大廈大火嘅遇難者係咪現場？哦，咁啊，嗱，去到有冇靈界嘅朋友可以同我對話？嗰個第六期係。你係咪嘉利大廈嘅遇難者啊？因為我頭啦，有冇靈界嘅朋友可以同我對話？我想問下14、15樓已經冇咗啦，你哋而家棲息喺邊個位置啊？我唔知道冇人。而家呢個位置期間，靈界朋友仔喺咪度？資料可以係做一個咩人建議過可以試下嘅？嘉利大廈大火嘅遇難者喺咪度？冇乜反應，唔通真係唔喺現場？好，啱啱都問咗啲問題啦，但係好似都反應唔大，定係有呢？定係有我又聽唔清楚呢？唔清楚啊！咁我哋就離開呢度先咯。哇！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喺11樓，當時嘅死難者大部分都係14、15樓，佢哋咁樣望出嚟，身後係熊熊烈火。哇！你哋想象下當時佢哋係幾咁無助。我哋而家又要搭呢個超快升降機啦，超快嘅速度落到地下。哇！真係有離心力㗎喎。好，咁啱啱都拍攝完呢個佐敦匯啦，咁好似反應唔大喎，即係朋友仔已經離開咗，即係可能重建咗之後，真係啲冤魂會離開咗。咁如果係咁，都係一件好事咯。雖然我就好似感測唔到啲咩，但係變相好似係一件好事，即係呢啲冤魂已經投晒胎，已經安息，係嘛？就好似最近我哋嘅大埔雲福苑，將來一定要重建。重建咗之後，應該嗰度嘅冤魂都會四散安息，各自去投胎。好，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未訂閱嘅朋友俾個訂閱我，未俾 like 嘅俾個 like 我。係啦，咁啊 share 啦，最重要 comment。咁我哋就下次 YouTube 再見大家，拜拜。